唔係，我哋頭先佢要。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睇立场新闻的直播。记者现在身处在港大对出，现在有一班的防暴警已经落了地面的了。可以见到其实就是他们是拿着圆盾，现场也见到是多部的冲锋车在后面那里戒备的了。另一边其实呢这里就见到大部分都是记者来的，较远处的位置其实呢就主要学生呢就是在远处近地铁站港铁即是香港大学港铁站呢下面的位置啦，并且呢上面桥上面呢那条桥呢其实是由地铁站啦连接返呢入去港大入面的。咁主要呢而家学生呢就喺嗰边嘅位置嗰度聚集緊嘅，咁佢哋呢头先都不停喺度嗌口号啊，例如係解散警队啊、刻不容缓啊等等嘅口号咁样啦，并且呢佢哋呢喺度嗌咪就呼吁呢警方呢即係唔好喺度滥用武力咁样。咁我哋而家见到呢就基本上呢防暴警呢就剛才落咗地啦，我哋剛才啱啱到场，我都啱啱到咋。咁就係呢问返现场同学呢，就佢哋就话暂时呢防暴警就冇乜举动嘅。咁呢就係只係喺度戒备緊嘅啫。嗱连日嚟呢其实呢喺香港多间大专院校呢都係有冲突㗎啦。喂港大。我而家喺近防暴警防线嗰度咯。哦，好啊，即系你喺近学生嗰边系咪？好啊 ，OK。我哋有另外一位咧摄影记者嚟到现场啊，同佢相应翻先。嗱，已经讲到啦，其实连日嚟咧喺大专院校嗰度咧，都系多次有一啲嘅冲突发生噶啦。咁最严重咧，应该就系星期二当日啦，系有警方咧系强闯入去中大校园啦，并且咧爆发激烈冲突啦，多次向校园入边咧系放橡胶弹啊、催泪弹等等啦，咁咧扰攘咗一段时间嘅。嗱，你听到咧好多啪啪声啊，就系、是、上面咧。一班咧，相信系示威者啦，同埋港大学生啦，企喺天桥嗰度位置度嘅。飞龙方面离开，不能够经过佛富林道。
嗱，而家咧喺桥上面咧，一啲嘅示威者咧，可以见到佢哋咧系好似警方咁样嘅做法啦，就举起咗咧红色嘅旗噶，咁佢哋咧就系要求停止冲击佢哋个百货嘅防线。咁咧，佢哋亦都向现场嘅警方呼吁离开啊，唔可以经过佢哋呢条咧薄扶林道，否则咧佢哋咧就会用武力驱散咁样嘅讲法咧，就类似系即系连日嚟警方嘅讲法咁样啦，有啲少少以其人之道还其人之身咁嘅口吻啦。咁就佢哋而家身处嘅嗰一条天桥咧，其实咧就系、是、香港大学嘅港铁站咧上去嘅一条天桥嚟嘅。要求咧，佢哋咧警车系唔可以行落嚟薄扶林道呢度，要求佢哋咧向后边嘅车路咧离开。嗱，如果有一班咧着蓝色背心啦，相信咧系警方传媒联络队嘅人咧，而家咧系开始行，并且要求咧记者咧系上翻行人路，上翻行人路，埋翻佢，唔该。嗱，头先啱啱咧，所以呢班咧着住蓝色背心嘅警方嘅传媒联络队咧，就要求咧警呢度嘅记者咧系上翻行人路，并且表明咧呢度嘅马路咧系将会重开，咁预计咧佢哋咧即系估计啦，可能警方啦就准备会向前推进噶啦，以而家咁嘅局势嚟睇。嗱，再睇睇啦，而家咧一班嘅小学生同埋学生咧继续企喺天桥嘅位置。几十米以外咧，其实咧就见到系有防暴警咧喺呢度戒备紧。今日咧，其实咧多个地方咧都有咧啲人咧发起一啲执砖啊、清路障嘅行动啦。咁其实咧较早前咧已经有啲建制派嘅议员啊、立法会议员等等咧，其实咧就喺度執磚啊，並且咧係即係將條執磚嘅水咧擺上社交網站嗰度噶啦。咁咧都有見到啦，就今日咧係出動到啦解放軍啦，係去現場嗰度咧，即係有個自發執磚嘅行動咁樣嘅。咁所以就可以預計到啦，就係、是、似乎咧今日咧就各方都係要清除翻咧連日嚟塞咗好耐嘅路障啦，咁咧頭先見到一啲咧著藍色外套嘅一啲 PPLB 嘅人咧，亦都已經咧係幫手咧係清一啲嘅喺路面上嘅路牌啊等等啦。真就越嚟越緊張噶啦，咁咧後面咧學生嘅位置咧，佢哋都喺度不停拍打緊一啲硬物啦喺度。正常，正，轰，正。
知道大家听唔听到，其实佢哋一嗌嘅口号咧，其实就系咧闹紧咧香港大学嘅校长张翔嘅。因为其实咧喺成个嘅运动里面咧，张翔咧都被质疑啦，好似冇乜咧点为学生发声。对比之下咧，就反而咧中大段纯志校长咧，就似乎即系至少咧都系会发下声明啊，关注下警方暴力咁样。张翔咧就一直咧都系好似比较系个立场比较闪烁啦，亦都系咧连日嚟咧佢都冇乜表态咁样。咁其實咧，張翔就已經承諾咗咧，下個禮拜咧就會同學生見面啦。咁咧喺呢個反送中運動以嚟咧，第二次同學生見面嘅。咁但係下個禮拜都即係仲有一段時間啦。張翔咧上場以嚟咧，都佢哋嗰個立場啊、背景都備受質疑噶啦。咁佢話曬咧都係中國嘅學者啦。雖然就喺1989年啊，即係1989民運嗰時期左右啦，就離開咗中國嘅，跟住就去咗美國嗰度進修深造咁樣，之後咧就一直喺美國做研究。咁但係咧，始終咧都係即係有啲中國背景咧，大家都對佢立場好有質疑咁樣。咁佢哋上任嘅時候咧，啲人都問過佢噶啦，即係點樣睇校園裏面講港獨得唔得啊？咁樣佢嘅態度咧都有啲曖昧嘅，即係類似係話，即係佢有有言論自由嘅，但係咧又即係唔可以違法啊等等嗰啲立場咁樣啦。嗱，而家咧就一班嘅防暴警察咧，而家係開始係向前行咗少少啦。其實咧，現場就好大沙塵嘅，唔知係咪咧？每逢有車經過咧，都刮起好大沙，都幾耀眼嘅。應該係咧，即係可能堵路，唔知係咪堵路嘅時候都可能有啲沙咧放喺地下度。冇事 ，OK。冇事。依家落咗地。係咪啊？佢以為有啲做牌檔。而家咧就似乎有啲人咧同警方防暴警嗰度咧有啲交涉咁樣嘅，包括有啲咧係要認得咧廣大學生嚟嘅。今日咧，頭先記者啱啱咧喺中環嗰度咧參加完呢、這個同志遊行啦，氣氛一片歡欣啦。之後咧嚟過幾個站嚟到香港大學咧，個氣氛咧完全咧180度改變。Sorry。我見到其實咧，鏡頭影住咧係一班嘅港大學生嚟噶，佢哋咧就喺度企喺警察嘅防線前面啦，就並且咧係好似商討緊啲嘢。
其實現場咧，裕博扶林道咧就啊，即係雖然港大咧都話曬係名校啊，呢度附近咧都好多豪宅噶。咁咧就包括咧港大隔離呢度寶翠園啦，唔平啦，完全係係嘛，即係附近一帶啦，好多豪宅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如果警方咧喺度放催淚彈咧，都幾影響到咧呢附近啲豪宅嘅居民。咁暫時就冇呢個跡象啦，就見到啦，防暴警咧，似乎都似乎咧，而家警車咧就會睇落嚟咁嘅跡象啊！嚇，我見到大家好似不停叫人上翻行人路。咁如果係嘅話咧，佢哋咧有可能會經過呢條天橋啦。呢條天橋咧就企滿曬學生啦，同埋示威者嘅。咁警車經過的時候咧，會有啲咩混亂情況咧？我哋咧一直喺用鏡頭啦關注住，盯住呢邊先。都聽到有啲咧學生講咧，呢度 Con U 嚟噶，係用腦嘅地方嚟噶，並且咧嗰度即係笑啲警員係呢個偽盡仔啦。咁當然啦，唔一定咧，所有警員都係偽盡仔嚟嘅，亦都好多警員咧係有呢、這個啊大專學歷噶啦。自己當年讀大學咧，都有啲同學做警察嘅，其實。嗱，而家可以見到咧，而家有啲警車啦，就係、是似乎 U turn 緊。你見到個警車咧，係而家 U turn 向後邊嘅方向嚟去啦，似乎係。現場咧喺有橋上面嘅示威者啦，相信係學生啦，就解釋點解佢哋要封閉呢一條嘅薄扶林道。佢就解釋，因為連日嚟咧都有防暴警察咧喺呢個香港大學站嘅出入口啊、天橋嘅位置嗰度咧就放催淚彈啊，即係咁樣啦。亦都話咧佢哋咧係有拘捕佢哋嘅無辜嘅學生咁樣，所以佢哋咧要封閉呢條薄扶林道咧，為咗保障咧入邊港大學生嘅安全嘅。咁而家可以見到啦，就係、是、有一啲嘅防暴警啦，而家咧就已經上緊警車，似乎咧就係會離開噶啦。啊，現場好大沙，大家咧好似好大煙、好大沙咁樣咧，其實就係地下好多塵、好多沙塵咁樣。每逢有車經過咧，就現場就好大。好大層咁樣，因為側邊其實咧，全部咧都係嗰啲其實有而家認到啦，但其實我身邊咧就係、是、一啲磚頭啊、啲建築嗰啲材料啊咁樣散落一地嘅，其實所以就好多沙塵嘅。嗱，而家咧可以見到啦，警察咧同埋警車就已經係向後離開咗噶啦。
現場咧有一啲嘅街坊咧就話咧，即使你哋封咗條咧薄扶林路咧，我哋都係會支持你嘅咁樣。咁而家咧警方離開咗之後咧，一班嘅人咧，佢哋咧就開始啦，再咧傳緊一啲水馬啊、鐵馬等等嘅物資啦。而家咧係去翻咧。他們現在其實已經組成了一條的人鏈，其實就是將一些雜物啊這樣是遞回去前面的，用來相信用來堵路啦，還有呢是築起一個障礙物這樣。現場咧喺天橋上面嘅一啲嘅學生同埋示威者咧，亦都呼籲咧下面嘅街坊啊，如果你冇戴口罩嘅話咧，咁就唔好幫手啊咁樣啦，無謂冇手套啊冇口罩咧就唔好幫手咁樣。其實見到咧現場咧好多街坊咧似乎都好支持啦今次學生嘅行動，即係雖然學生佢哋咧而家係堵住咗咧呢條薄扶林路啦，其實咧其實都呢度係其中一條好主要嘅交通嘅通道嚟㗎啦，亦都係咧附近一啲豪宅啊出入嘅地方嚟嘅。咁但係聽到咧就好多咧現場嘅人咧喺度話，即係雖然咧你哋係堵住咗條路，我哋都會支持你㗎咁樣，亦都咧喺現場咧係即係為學生打氣咁樣，有啲咧甚至係落手落腳啦，幫手係搬運啊一啲雜物啊嚟咁樣去堵路咁樣嘅。咁其實咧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咧就係、是。可以見到啦，就教院處嘅地方就係嗰、那個港大落嚟嘅其中一條路嚟嘅，咁就可以見到咧，佢哋咧係不停搬緊一啲雜物啦，封閉住嗰條出入口，嗰條路咧轉上去就係港大入邊嚟噶啦，其實。現場咧亦都有啲人呼籲大家咧要。即係喺現場留意住個情況，因為雖然咧頭先啱啱警車就已經離開咗，咁但係咧好可能咧佢哋擔心係好快就會翻嚟咁樣，所以咧就呼籲大家注意安全啦，留意住咧個現場情況咁樣。好大塵喺度。三秒，三秒四字，三秒五秒，係冇事。啱啱叫高峰。你望唔望到前面？最亞內戰嘅，即係嗰啲咧中東咁樣啲。
那你放手。不会想要的，现在我放给你们光背心。要找我们设计哥哥帮手啦，整一整住个 cam 先。现场大家见到啦，好大残，有冇红咧？车经过咧，好似咧去到沙漠咁样，而家啲尘喺多度咧。其实而家薄扶林道咧就畅通嘅。咁我哋主要咧，其实咧就系堵住紧咧，转上去啦，入港大嘅呢一条路啦。咁上面咧亦都有大批嘅一啲学生啦，同埋示威者咧喺桥位嗰度咧系聚集紧。现场啲人，现场嗌咧有防暴嚟紧，我咁就呼吁大家走。哇！有二嗱嗱嗱嗱嗱，而家咧係有咧警車到場啦，已經到先啦。嗱，而家咧有警車嚟到現場嗰度啊！嗱，經過咧個天橋嗰度，嗱有啲人咧係咧向天橋下面掉嗰啲雜物啊，但係就唔算多嘅。有啲嘅橋上面嘅示威者咧，其實咧向橋下面嘅警車咧經過咧，掟一啲嘅雜物啦，但唔算多。佢停咗嗰度。嗱，佢停咗喺嗰個位置嗰度咧，上面咧亦都係有大批嘅黑衣人喺橋位上嗰度聚集緊。嗱，而家咧可以見到咧有防暴警落咗地噶啦。而家防暴警落咗地噶啦，其實咧位置咧就係近香港大學嘅門口橋上面咧，其實就有大批嘅一啲黑衣人咧喺上面聚集緊嘅。咁而家咧可以見到啦，局勢咧就突然之間係好緊張。剛才呢學生就說呢警方呢明明答應了不經薄扶林到離開的，但現在呢又呢反口了，現在呢走了進來薄扶林道了，並且呢現在落了地了。現在可以看到上面咧橋上面咧就係、是、有一啲港大嘅示威者嘅，呢邊咧就係、是、咧一班嘅防暴警察啦，佢哋不停用強光咧照緊上面橋嘅位置。嗱，可以見到佢哋咧而家咧係用槍指緊向橋上面。
家咧橋上面咧，其實就係有一啲嘅人咧，係攞住啲黑色嘅雨傘咧喺上面嘅。不，佢哋咧就話咧係橋上面有人掉緊磚，而家咧準備向橋面咧就開槍啦，已經係用緊槍咧。喂，你哋阻住曬鏡。喂，打後啲好唔好啊？近後啲啊，唔該。唔好打曬上，打曬後面。我真的又要衝到傳過你啦！嗱，而家咧，巴士警察咧係用槍指緊去天橋嘅位置。橋上面咧見到啦，有啲嘅黑車嘅，有啲雨傘嘅。其實咧上面就係有一啲嘅學生同埋示威者喺橋面嗰度同警方對峙緊。哇！嗱，而家咧有一啲咧舉住咧雙手舉住雙手人咧，似乎咧係希望咧去警方防線嗰度咧係談判同埋調停嘅。嗱，嗰度當中咧其實係包括咧一啲港大嘅學生嚟㗎，要認到一啲港大學生啦，同埋咧之前學生係之前學生會學生嚟嘅成員啦。而家咧學生會就係冇人做嘅，一港大學生會因為就支裝俾人封咗啊 ，gang 之後咧就冇人上裝噶啦。咁但係咧就頭先見到有啲咧，其實部分咧係一啲上屆學生會嘅成員嚟嘅，上前談判。冇人掉，冇人掉，冇人掉啊 ！Sir。槍佢哋走噶啦，咁樣啊，同現場調停嘅人喺度話佢哋唔會開槍，佢哋走噶啦，咁樣。咁大家信唔信咧？控制唔到佢哋噶啦，慳翻啖氣啦。尖尖上水有個頭先死咗六百啊！掟咗六個月控制到啊，六個月控制唔得你，可以控制到。你眼咩？我知你乜都知啊。亦都有人咧喺度有警员喺度闹啊！啲示威者咧系喺上水咧掟死咗阿伯啊！其实就系讲紧咧上水嗰度咧系有一名长者中砖之后死亡。現場有些人不停在呼籲警方不要開槍啊！警方，警方！
點解頭先成六個話唔開槍嘅，但係都有人話咧就係咪開槍唔係你話事咁樣。咁而家咧，警方再次向天橋嗰度舉槍噶啦。上面天橋位置咧，不停聽到一啲拍打聲啊，亦都見到啲學生咧係用雷射燈照緊警方嘅。警方咧向橋嗰度舉槍，繼續咧聽到咧有人咧喺度求啲警方咧唔好開槍。橋面嗰度咧繼續係有一班嘅示威者同埋學生啦，喺度叫囂緊，亦都可以見到咧佢哋咧係有啲人咧係掟緊一啲雨傘落嚟嘅，亦都頭先聽到咧好多人咧喺度拍緊咧嗰個上面嘅位置啊，相信咧係拍緊呢啲眼物。其实而家咧就已经有警车咧系驶嚟紧现场噶啦。警车已经离去紧啦，请大家冷静，各方都冷静啲。现场人士咧就呼吁大家各方冷静啦，因为警方已经离开紧。你唔系救伤嘅咩？系啫嘛。吓，出嚟做咩嘢啊？吓，你出嚟做咩啊？现场咧个警员问啦：你唔系救伤嘅咩？应该咧就系指一啲 first aid 啦，就话点解啲 first aid 要缩个头啊？警方咧再次舉槍，見到咧，而家警方咧就已經係上翻警車。較早前咧都有幾架警車咧已經係駛嚟現場。咁可以見到就一班嘅示威者咧就繼續鬧緊警察啦，並且咧喺天橋嗰個位置嗰度咧係戒備緊嘅。可以見到咧上面咧都有一大班人咧喺度戒備啦，同埋咧喺度鬧緊警察係曱甴等等啦。亦都見到咧，有啲人咧係攞住嗰啲游水嗰啲浮板啦，攞嚟做盾牌咁樣嘅。
頭先有學生就話咧係。有現場的示威者就話咧，今日念在咧有好多老師啊，同埋街坊在場咧，就唔即係炸你。下次咧再有警察嚟咧，呢個範圍咧，佢哋就會即係炸警察咁樣講法啦。咁另外咧，亦都見到咧，佢哋聽到佢哋嘅講法就係話，即係。呢度咧，即係廣大咧，就係學術自由同埋言論自由嘅最後堡壘嚟嘅。咁咧，學生咧喺學校範圍裏面出現咧，都好正常，而唔係一個非法集結。咁所以咧，佢哋咧就係保明咧係會保住佢哋咧呢一個學術自由嘅堡壘。我把眼鏡都黃絲又跌咗，要整一整。好啊！我上個禮拜以前有個人影有，呢個係勁嘢。我依副眼鏡我係我唔係，我真係有粒病嚟嘅而家。我有骨骼傷。我上個禮拜喺田影有，大家呢邊咯，跟住而家呢邊。屌！我哋香港大學百年基業，我哋至誠，我哋孫中山師兄。你陣間 call 啊，又有嘢，我係冇出現，睇下佢玩嘅。小心。咁其實咧，現場咧，頭先警方就已經走咗噶啦，咁所以咧，氣氛就回復翻平靜少少啦。頭先咧，有一班嘅示威者同埋學生咧，其實就喺上面而家鏡頭影住近即係行入港大入面嘅一條天橋嗰度咧，就係、是、一直喺上面一路戒備緊嘅。咁咧並且咧就頭先咧喺警方離開嘅時候啦，就不停喺度同警方有啲對罵咁樣啦。頭先警方離開咗之後咧。亦都有示威者就話啦，即係今日咧，因為現場可能有啲學校高層啊、老師啊同埋街坊喺度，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即係唔炸警察咁樣，但係警告如果咧啊，鐵菜有警察嚟嘅話咧，就可能即係會炸佢哋咁樣。咁亦都係見到聽到佢哋講咧，就係話因為。
頭先咧都聽到啦，有啲學生啦同埋示威者就呼籲記者咧，下次咧如果再有警察到場咧，唔好行咁埋啦，避免受傷咁樣。咁其實咧就因為咧即係呢度啦，鏡頭影住天橋啦，後面咧近港鐵站嗰度咧。亦都係有一條天橋咧連入去啦，係香港大學嘅 campus 啊個校園入邊嘅。咁所以咧就呢兩條天橋咧，而家基本上咧都係俾學生佔據咗啦，同埋示威者佔據咗啦。咁咧就可以呢兩個位咧都即係佢哋就攞到呢個制高點啦。咁所以咧頭先有警車經過的時候咧，亦都有咧零星嘅磚頭咧喺橋上面咧掟落嚟啊，掟警車咁樣。咁但係就未見到好大嘅損傷啦，啲警車有。咁就頭先咧亦都有警員咧，其實指控咧喺上面有人掟磚嘅。警方咧頭先咧就有好多次咧係用槍指向上面橋嘅位置。Because it's like too big, I think. No, it's like you have to.平日咧，其實多間嘅大學校園咧，都有一啲堵路啦、衝突嘅行為同埋場面出現。咁其中最嚴重嘅咧，當然係中大啦。就咧星期二嘅時候咧，就有班防暴警啦，就強闖校園啊，同埋咧同入邊嘅學生咧發生激烈衝突咁樣啦。咁就當日咧好多嘅示威者啦受傷啦，亦都有一啲記者受傷啦，見到唔少記者受傷嘅就係、是、包括咧係一個浸大嘅學生記者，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到條片咧？就係佢隻眼受傷之後咧，即係不停喺度好驚咁樣喺度喊啊！咁咧就中大呢邊咧就反而算係港大呢一邊咧，反而就算係即係相對就冇中大咁多衝突啦，個局勢就比較平靜少少嘅。但是呢其實呢直接都有不少的人呢是堵住了呢一條的北部林道啦。剛才呢在下面地鐵站出來的時候呢近港大的一些呢港鐵出入口呢其實呢已經全部封閉了，大家也都看到啦，這個呢香港大學站的港鐵出呢就是被人呢嚴重破壞啦，有一些的鐵閘咧已經俾人咧係整爛咗，亦都有啲咧即係顯示屏啦，係而家咧係條條縫咁樣咧係掛咗喺度嘅，亦都有好多字啦寫住光復香港啊等等嘅口號啦。呢個站咧就已經呢個出口就已經封咗噶啦，咁咧頭先記者咧都要由咧波出口嗰邊出啦，即係山道嗰邊咧再行翻斜路上嚟，都幾遠嘅其實，因為咧其實呢、這個港鐵站咧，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係好深嘅地底嗰度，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可以直接搭 lift 咧就上嚟入去港大，咁但係如果山道出咧，就要行好斜嘅斜路。嗱，而家咧普遍咧嗰個情況咧就回復平靜噶啦，咁就暫時都未見有其他衝突嘅場面，咁咧亦都可以見到啦，喺學生呢一邊咧，其實咧佢哋捉起咗一啲路障啦，其實都係一啲鐵馬、水馬、雪糕筒啊，同埋凳咁樣咧，就係、是、塞住咗呢邊呢條路。咁之後咧，就而家咧
薄扶林道呢度咧，其實咧就全部行車線都係暢順嘅，除咗咧就好大塵沙塵滾滾之外咧，亦都冇乜太多特別嘅情況。咁咧橋面上面咧就係同埋校園嗰度啦，廣大校園啦、橋面啦兩條橋啦，其實咧亦都有一啲學生同埋一啲示威者咧，繼續喺現場嗰度咧聚集同埋戒備緊嘅。咁咧，我哋港大咧現場情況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啦。咁我會繼續咧喺現場留多一陣，留意住咧喺港大附近一帶嘅局勢嘅。如果咧再有任何嘅最新進展咧，再同大家透過直播見面。咁即係大家收睇，再見。